大家好，歡迎收睇一仔頻道，我係一仔啊。上次有同學啊，阿 Javen 啊，佢啊介紹我玩呢個 Sprunky 喎。咁我唔知係乜嚟嘅喎，咁我係完全未玩過喎。咁佢推薦我之後咧，咁我就試下玩呢個遊戲啦。啊，救救我啊！玩邊個好啊？算啦，是但撳過先啦。Free game。哦，我記得呢個畫面啊，似曾相識。OK，咁我哋就逐個試咯。好，然後到紅色。佢有講過最尾呢個黑色個帽仔咧，唔好撳住，最尾先會好恐怖。佢話嘅，咁之後就試下先。哦，即係咁我可以 mix 有啲音樂出嚟，明咯。哦，10分game。哦，全部都好正喎。哇！全部變晒黑色啊！原來係變詭異版。哇！好恐怖啊！哇！大家唔好再試啊！恐怖。不過大家唔撳黑色呢個冇事㗎啦。我想恢復正常啊喂，大佬。啊 ！No dark mode 啊 ！No dark mode 啊！哦，玩完。哦，咁總之個 Sprunky 咧真係好玩㗎，大家都可以揾啦。我真係唔知依家玩緊個係咪正版啦，即係坊間都有好多 Sprunky 㗎。邊個正版我就唔知啦。不過都係講一句啦 ，Sprunky 係一個好玩嘅 game 啦，大家下次不妨再試下玩啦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
咁今次影片就到此為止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最後記得 subscribe 一仔頻道啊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